今日食乜餸？阿傾同你諗掂佢。響螺墨魚蓮藕湯。今日同大家煲一個呢，睇落去材料好多，但係非常之好味嘅湯喎。嗱，我哋嘅材料呢，就係有乾嘅墨魚、響螺、蓮藕、新鮮嘅淮山、軟骨、黑豆、眉豆、蓮子、紅棗、龍眼肉、無花果、陳皮，仲有薑片添。我哋嘅響螺啦，同埋墨魚呢，我而家呢度呢就浸咗2個鐘頭嘅喎。咁我哋呢就係用啲清水啦浸一浸佢，咁呢然後呢就係洗乾淨佢，擦一擦捽捽佢，咁呢嗰個響螺呢就會好乾淨噶啦。嗱，墨魚都係一樣，我哋呢就係用豆粉水洗佢啦，跟住浸水，成個墨魚呢都可以用嘅，裏邊嚿骨呢都可以煲嘅。但係呢一嚿呢，我哋就要搣咗佢啦。呢個呢，就喺個眼嘅後面嘅，呢個係個嘴嗰度嚟嘅。呢嚿呢，有一粒呢好實嘅，咁我哋呢就搣咗佢。我哋呢個唔愛。嗱，成個墨魚呢，咁我哋呢就洗乾淨佢。成個墨魚都係寶嚟㗎。我哋咁樣剪開佢。我剪開俾你睇下，裏邊有嚿骨㗎噃。嗱，呢嚿骨呢，愛嚟煲湯好補血㗎，所以呢，我哋就唔好抌佢，要放埋落去一齊煲湯。蓮藕，我哋切得佢大大嚿。嗱，蓮藕呢，話晒都喺泥土裏面種嘅，我會咁樣洗乾淨佢，跟住呢，我就會再用醋啦，放落去浸佢呢就係15分鐘咁啦。跟住我就會再用啲豆粉水啦嚟到洗乾淨佢。嗱，其他嘅材料呢，我都係用水咧浸乾淨啦，浸軟咗佢啦，咁樣清水洗乾淨。蓮子呢，裏邊呢有啲黑色嘅心呢，我哋要拎佢出嚟嘅。嗱，紅棗就係我哋呢就係唔愛中間個心，因為煲出嚟會好燥。陳皮，我哋浸咗水浸軟咗之後呢，我哋揾刀呢咁樣刮咗裏邊嗰啲潺出嚟。黑豆，我哋用一個乾嘅鑊咁樣烘佢。咁我哋洗乾淨嘅黑豆就係咁樣放落個鑊度烘，烘咗之後呢，佢就會爆開啦，同埋有一陣好香嘅味，陣間煲嘅時候容易啲出味。嗱，放薑，將嚿軟骨呢用凍水咁樣就拎嚟烚，一路呢到煲就滾咗佢之後呢，你就見到呢佢所有嗰啲血水呢就出晒嚟噶啦。咁我哋跟住呢就用清水洗乾淨。因為記住煲湯呢就唔可以落生嘅雞啊肉啊咁樣嘅，講你用個大煲，咁呢就放咗個蓮藕、墨魚、響螺、軟骨、黑豆、眉豆、新鮮嘅淮山、蓮子、無花果，我哋1開2，冇核嘅紅棗，洗乾淨嘅龍眼肉、陳皮、薑片，跟住放2大碗水。好啦，冚蓋，用猛火煲滾咗佢之後，就用細火慢慢咁煲，煲佢2個半鐘頭到啦。嗱，睇下個湯呢就得啦，哇，好香啊！我哋再加少少嘅鹽去調味啦。嗱，我哋用個筷子去吉下個響螺，一吉就穿啦。哇，呢個湯啊，又滋陰補腎、活氣補血，而且仲好味㗎。想知我下次煮啲咩？快啲訂閱我嘅頻道啦！記住同你嘅朋友分享啊！